阿姨好嘢喎呢哇，個，好嘢呢個萬用喼嗱，360度轉。咁我後邊點解有呢個咧？後邊呢個係俾你擺杯嘅，你唔用嗰下咧，可以收翻埋去，用嗰下就攞出嚟。飲杯咖啡啊，好用擺型啊！係啦，尤其是巴克嗰啲咧嚇。仲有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你可以擺啲叉電嘅嘢，因為佢有埋條線俾你。咁呢度咧仲有個 USB 頭同埋 Type C 頭嘅，插咗條線就駁落呢度。冇錯啦。咁佢仲有密碼鎖啦，亦都有海關密碼鎖，呢個真係超安全嘅。咁呢一個你自己就拉翻拉鏈可以啦。咁咧，另外咧，你下邊呢個成個篋咧就可以裝你嘅嘢咯喎。咁你變咗下闊上窄咧，你擺嘢就好好擺嘅，好好擺嘅。嗱，呢個篋你望下先，咁樣超好擺嘅呢個。啊，仲有一樣嘢，呢個位置有時你擺得多啲嘢，哦，呢個咁闊落唔到嗰個旅行袋喎，唔緊要，佢有個鈎俾你再加多個環保袋嘅喎，呢個真係照顧你周到噶啦，超值喎！呢個講緊幾多錢啊？179蚊咋，一樓嘅16號鋪。